咁咧，我依家就開始搽精華啦，就用呢個精華蛋去上精華。咁啊，精華蛋咧要日日洗㗎，搽完之後就要洗㗎啦，唔好就咁劈喺度啊，會有菌㗎，唔好俾佢留喺度。嚇，咁啊，梳頭嗰啲工具咧都要即係譬如1-2個星期，起碼1-2個星期都會洗一次㗎。咁上咗精華啦，唔係好多㗎咋，你見到？哎呀，跌咗落嚟啲。咁咪順住個頭皮搽咯，就唔係搽喺頭髮度嚇，係搽喺嗰個頭皮，唔係搽喺個頭髮度，係搽喺個頭皮度。咁感覺咧就清涼嘅感覺，爽嘅，因為佢係水質唔係油質，唔係有粒粒嗰隻，咁佢好易吸收嘅。咁我係成頭搽嘅，我就唔係搽局部，因為我哋呢啲家族遺傳咧，咁當然佢呢啲係再嚴重啲啦。咁但係我呢啲 case 我會成個頭搽咯。呢啲位咧，角位咧通常都會唔記得佢。咁我呢啲位咧之前係好禿嘅呢啲位。咁我依家咧就一般係3到4日洗一次頭，偶爾唔得就2-3日，如果得嘅話就3-4日咯。咁再忍耐啲就未必得，偶爾得咯。咁就傾向日日洗頭咯，同埋都唔係傾向，係一定唔係日日洗頭。即係已經訓練自己唔日日洗頭㗎啦，就幾日洗一次咁，一個星期係2到3次咯，平均係。咁如果做到嘅就一個星期2次，做唔到就3次咁咯。咁所以其實大家90%香港人都唔知道啦，原來咧唔好日日洗頭，大家都覺得可能已經洗咗腦啦，俾廣告。咁大家都會覺得日日洗頭係應該嘅。咁其實日日洗頭對頭髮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喎，過度清潔啊！我識有啲中醫師咧，佢好幾日先洗一次嘅，頭髮好靚好靚，一把烏黑嘅頭髮，但係年紀大喎，所以